他就是我们的 Team Elite Monoceros 王英烈，有请。XX Pro or Valencia. I want to look tan. What should my caption be? I want it to be clever. How about living with my bitches, #live. I only got 10 likes in the last 5 minutes. Do you think I should take it down? Let me take another selfie. Woo! 好緊張啊！好興奮啊！點解會咁興奮呢？係因為今日我可以喺睇到5000幾人嘅呢個場所，企喺今日呢個舞台，所以我好興奮。甚至我亦都知道。喺後邊都仲要愛加凳嘅，所以我哋嘅 River 勁啊！哇！我心卜卜跳，我好緊張。我緊張係因為正話嗰幾位資深領袖，我話佢哋講到嘅係非常嘅好，所以我好緊張。可唔可以俾個掌聲我啊？冇錯，頭先嘅靚女佢有講，我係好愛靚，但係我亦都好中意掌聲。今日我哋嘅5000幾嘅掌聲唔係咁樣噶。唔收科啊！我哋愛將呢個5000幾嘅掌聲打上嚟。OK， 我想知道一下，有邊一位有出席過喺現場，聽過 Andy 當自強 Part 1 and Part 2嘅，舉個手俾我睇下。哇！原來好多未聽過個，淨係得前面呢度呢一排啊！喺我喺 Andy 當自強 Part 1嘅時候咧，我同 Dr. Lim 交流過嘅時候，咁樣 Dr. Lim 就有同我講。我俾你一個名稱，唔知你中唔中意？咁我問佢咩名稱，佢就講 Andy 當自強，你中意嗎？跟住我就即刻同 Dr. Lim 講，我中意，因為呢個名係好特別。Andy 當自強係 Dr. Lim 俾我嘅，所以 Dr. Lim，謝謝你，我很喜歡。所以當有開 Andy 當自強 Part 1 and Part 2，跟住就輪到 Andy 當自強 Part 3啦。我最少有一日唔知邊個同我講，佢本來想同 Dr. Lim 講有冇 Part 1嘅，係講，跟住 Dr. Lim 有一個 leader 啦，佢講沒有的 Part 1有的 Andy 當自強，只有王以利啊。對啊 ，Dr. Lim 啊。OK， 喺呢時我就。多謝 Dr. Lim， 多謝我哋嘅特督 Kenny， 多謝我哋嘅 Cordia， 多謝 Ivy， 謝謝你們給我一個這麼大的舞台，謝謝你們，感恩。
原來後邊嘅全部都未曾有聽過安迪當自強 Part 1嘅，咁樣我就今日亦都簡單嘅講下我自己個人嘅故事。但係呢 Dr. Lim 亦都有俾我多一個主題嘅，就係組織的滿足感。今日呢個係 Dr. Lim 俾我嘅。咁樣，但係因為好多人都未聽過我個故事，所以我會講一下我自己個人嘅故事，同埋我嘅家庭嘅改變。我好細嘅時候，因為家庭嘅窮，所以我7歲我就已經就係好做小當家，就出嚟賺錢幫補屋企嘅。我7歲開始做嘅時候做咩工呢？就係跟阿媽去洗衫，跟住又做過湊細路哥。所以我7歲8歲嘅時候可以湊細路哥，好似我成日講嘅咯，半斤孭8兩啊！但係喺嗰個時候係冇得選擇嘅，所以我自己亦都係喺個童年，我做過好多工，有剪過線頭，亦都有捧過粉，又有包餅，咩都做過。所以呢，我好驚窮，因為做工做到怕，所以冇錢，我覺得係好辛苦嘅。所以頭先靚女佢哋有講，我係好中意錢，啱，我真係好中意錢，但係我愛錢都好，我係會君子愛財，取之有道嘅。咁樣當我去揾錢，一路做到嘅驚，就結咗婚。結咗婚之後呢，我都唔會放過機會嘅，喺屋企都好，我都係仲會揾嘢翻屋企做賺錢嘅。做咩呢？就係攞啲紙盒翻去黐，攞啲公仔翻去鬥，又湊細路哥，係唔要放棄，因為我真係好中意錢，我知道錢係好重要。咁樣喺個日子一段，後來好偶然嘅狀況之下，就去巴剎做小販啦，就去咩啊賣燒肉。咁樣喺巴剎嘅嗰種環境啊，就係你賣雞，通常係叫咩噶？雞婆。係啊，你賣菜佢就叫你菜婆，你賣蛋佢就叫你蛋婆。咁樣肯定我都冇得走噶咯，就係燒肉婆。你知道，但我就好愛靚嘅喎，所以我唔中意婆嘅，你知道，我唔中意人哋嘅婆婆，所以我同我自己講，哇，咁後生就俾人哋叫阿婆咗，你知道，所以呢，就我同自己講，我有機會，我係會選擇。咁樣我賣燒肉就賣咗10年。咁樣喺好偶然嘅情況之下，咁樣我就識撞到入到去傳銷公司。咁樣喺個傳銷公司入邊呢，呢個係本地公司嚟嘅。咁樣俾我一個好大嘅激發，就係因為我睇到一個女人，佢喺台上嘅時候呢，哇，好多人拍手掌俾佢，先去有嗰個成就。咁樣我就同佢講，今日我同我自己講，今日呢個女人都可以，我今日拍手掌俾你，我黃義呢，總有一日，亦都會有好多人俾我掌聲，拍翻手掌俾我嘅。呢個就係我承諾。所以我同我自己講，我係賺大錢嘅女人嚟嘅。我唔係賺咁少錢嘅女人嚟，所以喺呢時一直咁嘅鼓勵我自己，一直係同我自己講，我係賺大錢嘅女人。所以通過一個傳銷公司，我就入去嘅時候，因為我知道傳銷公司佢係唔論你有唔有背景，你識唔識字都冇相關嘅，只要你肯去做，你就係會有你嘅成績嘅。所以我就睇到簡單容易，所以我係入去做。所以當我去做嘅時候，好勤力嘅去做，做到亦都上到嘅職位都唔錯。但係呢，當你上到最高嘅職位，跟住嗰間公司又冇咗喎。
呢個就係叫做本地公司。跟住落嚟，因為我知道傳銷係可以俾到你非凡嘅自由、非擠職嘅收入，我都明白嘅。所以我亦都再去從事，再去揾個第二間。喺第二間嘅時候呢，我同樣亦都係做到有嗰個成績，但係又係間公司又係冇咗，又係本地公司。咁樣做到第三間嘅時候咧，又係爬到好高，賺錢嘅時候呢間就有啲唔同。呢間呢就係個老闆思想係爭啲，當佢出糧簽支票嘅時候呢，佢睇到你嘅收入話唔錯，喺佢嘅頭腦就會諗話你仲好搵過我仲要出本錢買乜買物，跟住呢佢就會又再諗計噶啦，諗咩啊？就係改 plan。我相信喺好多出邊都有聽過噶，最中意就係改 plan 啊！所以咧就整呢樣整嗰樣，亦都係一路剝削咗我哋利益。所以我就自己同自己講，我好驚咗，甚至係我好攰，我好攰，因為我會覺得好似冇保障。我點樣做到最高都好，公司做呢樣做嗰樣嘅咧，對我哋係會有好大嘅傷害。所以我同我自己講，我探咗，我唔會再做傳銷咗啦，我好驚。咁樣，當我冇做嘅時候咧，我就諗到做傳統嘅生意，因為學人哋做傳統生意嘛。咁當我做傳統生意嘅時候，又係唔簡單㗎喎。你賺埋嘅咧，扣咗嗰啲租金啊、電火啊、工人錢嘅時候，賣貨錢嘅時候，又係得翻個少少錢，所以我又覺得又係唔係咁簡單嘅，唔係我愛嘅嘢。咁啊，後來又做批發產品，係喺美容院嘅，喺美容院。咁我呢一陣時嗰啲美容院咧，又係好艱難做嘅，又要平又要正，又要擇數嘅。所以我又覺得又係唔係我做，咁我諗得呢度又唔做得，嗰樣又唔做嘅時候咧，喺頭腦開始亂啦，就係一個貪字，一個貪字，簡單容易，咁啊有朋友咯，就講，哎呀，唔使咁辛苦嘅，你只需要個月咧，有支票俾你噶啦，你好善冷嘅，唔使做嘅。哇！諗住講唔使做啊，係咪？又有支票有入息嘛 ？OK 咯，大家知道係咩生意啊？不過我唔係做阿窿，我咧就係錢俾佢，佢俾支票我入息啫。知啊？咁樣做又係冇咗。咁樣仲有一個就比較可怕啲，係乜嘢咧？你又係唔使出去做嘅。你只係喺屋企睇住個電視機上落就得噶啦，你知又係咩嘢啊？就係好嚴重嘅燒到手啦，就將我所有嘅賺到嘅錢真係冇晒，仲爭落好多好多嘅錢，真係一無所有，屋中媽全部都賣晒。嗰陣時就好失落。好失落，機真係未試過咁慘跌到咁低嘅。咁樣我自己做事，我自己做嘢一路嚟咧，就係我係唔會去將我嘅問題擔喺我嘅仔女嗰啲身上嘅，我唔曉嘅。我成日同自己講，食得鹹魚就要愛抵得渴。呢條路係你自己揀，你自己做嘅，有咩嘢事由自己去承擔。所以我有好多事都好，所以有好多事都好，我個仔同我個女係唔知道我咁多嘢嘅，因為我亦都冇俾佢哋知道咁多嘢。所以今日我個仔、我個女、我個新抱、
我個女婿都有出席，所以我晏啲當自強 part one， 我喊到肥哩肥咧，佢哋都唔知道嘅，知嘛？所以今日佢哋又嚟，我今日我唔會喊，今日唔應該喊，我今日係應該通過呢 round 我係好開心嘅，係高興嘅，啱啊！但係今日頭先有好多人問我，哇！佢有好多 tissue 啊，係講今日唔使 tissue， 今日唔需要 tissue， 今日係講開心嘅嘢，所以我就自己本身我就好辛苦，咩事都自己承擔。咁樣喺嗰段日子就曾經有諗過去結束自己嘅生命，有諗過，因為真係諗住想一了百了就搞掂佢噶啦。點樣去自殺，點樣死都諗到好清楚噶啦，有晒方法咗噶啦，已經預備好晒咗噶啦。但係喺嗰一剎那，應該係上天唔俾我死。喺嗰一唔得嚇，喺嗰一剎那，我見到我仔女同埋我個孫嘅樣嘅時候，我同我自己講，我唔得死。如果我一死，我就真係一無所有，就永遠都見唔到我嘅仔女。我覺得係對佢哋好唔公平，所以我就同我自己講，我一定要企翻起身。我喺邊度跌落嚟，我就要揾機會邊度企翻起身，因為我係賺好多錢嘅女人嚟嘅，我一直同我自己講，所以好在我冇死。如果死咗，今日就冇晏啲當自強 Part 3。係咯，忍住。所以喺好辛苦嘅嗰段日子之中，我就靠咩呢？就係靠我自己心愛，仲有一啲嘢，仲有一啲身家，就係當嘢。所以喺二叔公嗰時當到好多，當到二叔公都識咗我。你哋識聽二叔公嘛？當鋪啊，當到二叔公都識咗我噶啦。所以就係有咁樣嚟到過生活。但係我都唔愛煩我嘅仔女，我仔女都唔知嘅，因為我係比較中意乜嘢都好係時機去解決。咁樣有一日就係通過一個貴人，佢介紹我認識 Lee。咁呢個貴人呢，佢就同我講：嚟啊，嚟食飯啦！有一個嚟知道一下有一個細胞嘅產品，咁樣我都係揾緊機會嘛，所以咧我就去咯。我最記得我呢個貴人帶到我去嘅時候咧，分享我哋嘅產品嘅時候，就係我哋嘅001 Simon Wong。我哋俾個掌聲 Simon Wong 先。所以當我聽完咗呢個六推盤數嘅時候，我哋個 budget， 哇！又嗰一剎那嘅時候，我同我自己講：哇！我鹹魚翻生啊！頭先邊個講鹹魚啊？對我們兩個一樣的鹹魚翻生啊！呢個係我最好嘅機會翻生啦！咁樣我好興奮，因為我已經揾到一個平台，因為我揾到嘅呢個平台係新加坡公司。產品係來自紐西蘭，唔係馬來西亞嘅公司，
如果係馬來西亞公司，我唔會掂，因為我好驚咗。我已經有位窮之間，就係因為喺我哋 Dr. Lim 新加坡係博士，哇，充滿晒信心。但係當我好有信心嘅時候，我一聽到4條8，我又驚咯，因為做咩？喺個時候係非常辛苦、好慘嘅時候，我喺邊度揾4條8嚟呢？所以嗰度又停一下。但係當我翻到屋企嘅時候，個路一直係轉緊，喺度諗緊，我一定要把握機會，我一定要把握機會，因為呢個係我翻生嘅機會，我一定要愛珍惜，我一定要愛想方法，點樣我都要成為呢位嘅大家庭嘅一份子。所以我就去想方法，就借錢。終於俾我借到咗4條8，我就入場。所以喺嗰段時間就係開始，但我同我自己講，就算呢條路點樣辛苦行都好，我都一定要行，因為呢個就係我翻山嘅機會。所以當我開始發展嘅時候，真係又遇到好多嘅問題。嗱，所以淨係頭一樣嘢啫。所以我哋成日講，最大嘅敵人真係自己身邊嘅人。所以嗰陣時我都有揾我啲仔女同佢哋傾，仔啊女啊新抱啊，佢哋都講一句：媽，4條8點樣賣啊？冇人愛噶啦，冇人食噶。嗱，所以自己人都會咁樣嘅唔支持，但係唔重要。你唔食係你嘅事，你唔愛你嘅事。我係照樣行我選擇我愛做嘅路，所以喺嗰時，就今日我仔我女心媽喺嗰度啊。咁樣當我開始嘅時候，我就揸住嘅埋 V， 可以講南上北下係咁樣走。我頭埋 V 就係我嘅家。我個車入邊鞋又有，衫又有，餅又有，乜嘢都有噶，係 stand by 嘅。去到邊度停到邊度，我就食到邊度噶啦。嗰陣時嘅我仲記得4年前啊，4年前聽清楚，我唔識電腦噶，唔識搞電腦噶，我又唔識 SMS send message 噶，我唔識嘅啫。所以嗰陣時個條件係咁樣噶，啊。嗰陣時咧，我最記得入方紙嘅時候啊，成日名都幫人哋寫錯咗噶，因為我讀書淨係讀到4年級啫，嗰陣時，所以係比較慢。但係咧，我係所講一句咯，我唔識唔代表我唔賺錢嘛，最緊要我曉撳，識睇 RW 就夠啦。只要我識撳 RW， 我一日有幾多入嚟，我就夠咗噶啦。呢個就係我愛嘅嘢。所以喺呢段日子就一直係咁樣去做去衝，為我個目標而設立。所以我都好多謝我嘅貴人，佢亦都教導我好多。所以喺呢處呢，我亦都要愛多謝我個貴人，就係我嘅 Mr. Jeffrey Lee， 係佢帶我入嚟嘅，感恩感恩。而且我亦都愛多謝感恩我嘅上帝，呢個擁有係屬於佢嘅。跟住落嚟喺個發展嘅期間，真係都有遇到一啲問題。跟住亦都有好彷徨，真係好彷徨。但係喺嗰個時間呢，亦都有一個人，亦都係我係感恩，亦都係我嘅恩人嚟嘅。喺嗰段時間，佢亦都係好關心我，亦都好多時佢都有幫我好多。咁呢一位係邊個呢？就係一路嚟都尊敬嘅我哋嘅001 Simon Wong， 感謝你，感恩。喺嗰段時間，佢真係幫咗我好多。俾我好大嘅鼓勵，亦都俾我好大嘅力量。咁
咁樣報一謝，亦都有報一謝感恩。咁樣喺我嘅嗰段日子，就我最記得，當我入嚟第一個月嘅時候咧，第一個月我就攞3萬嘅收入喺 Riway 第一個月啦。我幾耐冇攞過咁樣嘅錢，你知道好耐咗冇有到咁嘅錢。但係我喺 Riway 第一個月我就攞3萬，一直開始就係到而家。咁樣當我開始嘅時候，我就做咩呢？就有一日應該賣 V 賺到錢咗啦，就講到車嘅事啦，跟住讀到呢又講車隊嗰啲嘅嘢噶啦。OK， 喺嗰個時間我亦都好有壓力，亦都好彷徨，因為冇人知道我爭咁多錢，因為我又冇講。咁樣有一日就拿督 Kenny 無言中傾起上嚟嘅時候，我又講出我嘅問題俾佢聽，所以佢先知道原來我係有爭落咁多錢嘅。後來拿督 Kenny 只係同我講一句說話，拿督喺邊度啊？拿督只係同我講句說話，你一定要愛攞翻你嘅自由。喺 Riway 你肯定會攞翻你嘅自由咗嘅。所以喺嗰段日子，就我嘅問題呢，拿督係亦都幫我叫 Edwin 帶我去銀行搞掂咗好多嘅嘢，全部 set 得晒咗，亦都將出邊嘅債數貓還清咗之後，我真係自由咗啦，真係自由。所以我成個人都輕鬆到晒，輕鬆到晒。跟住我就開始賣我嘅 Benz 啦。我亦都冇諗到我50幾歲仲可以賣，攞完錢賣得到200幾千嘅一台 Benz， 我未諗過。但係喺 Riway 可以俾到我將我所有嘅問題解決咗之後，我仲可以買一台我最心愛嘅 Benz。呢個就係我覺得喺 Riway 是俾到我好多好多嘅嘢。咁樣除咗喺 Riway 得到我嘅車問題解決咗之後，我亦都買咗一間屋，屋係最近正賣嘅，亦都買咗一間 Semi-D， 所以好多嘢係 Riway 俾到我嘅。落嚟，我成日夢寐以求嘅嘢就係我所講我嘅家庭啦。我好中意旅行，我好中意旅行嘅。咁樣喺我未有錢嘅時候，我都有想到一樣有啲夢想，話我好想同我啲家人、同我嘅仔、同我嘅女、同我啲孫啊、新抱去出國旅行。呢個就係我愛嘅嘢嚟嘅。咁樣通過 Riway 真係實現咗，可以同我嘅仔女、孫全部一家人過去旅行。我最記得前嗰年嘅呢，我哋就去坐船，跟住舊年我哋就去韓國，喺韓國成個禮拜嘅時候，同我嘅仔女同嗰啲孫真係好開心。嗰種開心係真係有錢都未必買到嘅，覺到個溫馨。當我睇到嗰啲孫嘅笑聲嘅時候，真係覺得今日我乜嘢都有，我真係好開心，好開心。呢個就係我愛嘅嘢，終於喺 Riway 呢時實現咗夢想成真。有睇到嘛？所以我真係好開心。所有我車啊、屋啊、家庭嘅改變，全部都係喺 Riway 呢時得到。今日除咗 Riway 俾到我呢啲擁有嘅嘢，係咪真係我一個人可以做得到呢？唔係，我一個人根本係冇嗰個能力，係冇嗰個力量做得到嘅。今日一定要愛有一個家庭、一班人、一個組員，先正能夠可以俾到我有車買屋，可以俾到我家人嘅溫馨。一
定要愛一個家庭。所以今日我嘅呢個家庭係因為我有一班同我一樣有夢想、有目標同埋愛改變嘅一班領袖，就喺我嘅31團隊 Live Team 31。就係因為有佢哋，所以我先至可以實現我個夢想。今日我有一個組織，就一定要我有先一個家。當我哋我有一個家嘅時候，就一定我有好多嘅人才入嚟，有好多嘅人才加入嚟嘅時候，呢個家先至能夠壯大。啱唔啱啊？就好似一個俱樂部，俱樂部亦都係一個家，但係俱樂部都好多個會員，時時都會聚集一齊搞一個活動，時時都係相聚一堂。做任何事情嘅時候呢，佢哋都會同一個邁向一個結果嘅。所以呢個佢就會成為一個家。今日我嘅組織大，就係因為我將逢係咩事都好，都會成為一個家嚟到對待。所以今日我先至有一個家，有31團隊呢個家，就一樣好似我哋 Live 亦都係需要一個家。但係我哋 Live 嘅家係非常嘅大，非常嘅強。出邊好多嘅風風雨雨，好多嘅攻擊，好多嘅針對，根本都唔可以影響到我哋。我哋一啲垃圾都冇嘅，係咪啊？就係因為有人強馬壯，有成班嘅飛馬，所以我哋應該要俾個掌聲。我哋今日嘅 Live。所以今日 Live 係非常嘅強大，一個家唔可以散噶。今日我哋要喺個家，要時時都愛聚集喺埋一齊，要和睦共處。今日我哋人最難嘅就係相處。因為當你愛一個家嘅時候，你想去做好個融合係非常嘅難。因為我哋今日喺做人嘅生意，人係最難搞嘅，啱啊？所以今日我哋 Live Team 31時時我哋都有教導愛和睦共處，和睦共處，所以亦都時時去教育佢哋，愛有和氣、合體、和氣、合體。我又講兩句華語，我驚有啲唔識聽。和氣、合體，咁樣一直大家和睦共處，所以呢個家就會大。今日我哋做咩都好，我哋成日同會員講，我成日同我個組員講，我哋係嚟求財，唔係嚟求氣嘅。記得我哋係求財，唔係嚟求氣。所以有好多個組員，就算佢又遇到好多個問題，我哋都要同佢解決。甚至係好多個組員，佢亦都有佢嘅優點，亦都係有佢嘅長處。所以我哋咧就要攞佢嘅優點同埋佢嘅長處嚟到去補過冚過佢嘅缺點。咁呢一個
就係我哋 Relay Team 31嘅做人嘅目標。我哋唔係神仙，所以好多組員都有個問題，我哋係冇辦法能夠帶到個歡樂嚟到去滿足大家嘅，唔可以。但係我哋有辦法可以同佢相處，與睦合處相處落嚟呢，今日嘅成個家庭就會成長啦。呢個就係我哋 Relay 愛嘅嘢。我和喺我個人嘅想法係非常非常嘅重要。和就係一個捨，有捨必得。所以我哋成日都有教導我嘅組員，有捨必得。所以亦都係我哋嘅31團隊嘅終極目標、終極目標嚟嘅。所以有咩事都好，我哋成日都有同我哋嘅組員分享，教育佢哋愛咩啊？愛愛人如己，愛人如己。去愛人如己，包容、關心、和氣，咁樣呢個團隊先至會大。落嚟我都有講，記得唔好因為個人嘅利益而去傷害他人，損人利己，做嗰啲其他好多嘅動作，唔愛。所以今日我個團隊，我個組織咁大，就係因為我哋一直嚟都有教育，所以我亦都有同佢哋講，記得和睦共處，捨必有得。咁到底我哋捨乜嘢呢？我成日同佢哋講，捨我哋嘅服務，捨我哋嘅責任，捨我們的真誠，咁樣你先至有好大嘅收穫。你種瓜得瓜，種豆得豆，你種落咩因，你就係得到咩果噶，啱啊！因為我最記得 Dr. Lim 有講過呢句說話。今日我哋公司4個副總裁去對所有嘅員工，對我哋嘅組員，對所有嘅領袖都係和睦共處啦，啱唔啱啊？今日老闆去做咁多嘢，做咁較多咁多個活動，係為咗我哋大家，為咗我哋大家做好晒準備，就係你以防萬一，萬無一失，你為我哋做好晒準備。所以我成日同我個組員講，有咩事都好，有問題先搞掂自己嘅問題，先正理其他嘅嘢。呢個呢，就係我哋要愛嘅嘢，所以我就呢個嘅成果。咁樣亦都有人問，咁你個團隊，你個組員有冇摩擦啊？有，因為我哋做人嘅生意嘛，肯定有摩擦，只不過係好少。團隊你個組員有冇問題啊？有，因為我哋係人，只不過係好少。所以呢啲就係我哋愛嘅嘢。今日喺呢個世界上，每一個人佢都好高興、好開心，願意同你一齊嘅時候呢，
你呢個家庭做起上嚟都係一切都好順利，就財氣興旺啦，啱唔啱啊？最緊要就係家和萬事興嘛，係咪先？啊，所以喺呢一段日子，就成個組織、成個團隊都慢慢嘅都睇到佢哋嘅成長。落嚟，我個組織係漸漸長大。當佢個組織大嘅時候，我哋個組織大嘅時候咧，就係人組員亦都跟住多入嚟咯。當佢哋人多嘅時候，亦都睇到佢哋賺到錢咯。當睇到佢哋嘅經濟嘅改變，財富嘅自由咧，就賣嘢係咪唔要眨眼嘅喎？佢哋，你哋知咩叫賣嘢唔要眨眼啊？好似我哋嘅 David Yo 咁樣咯，賣嘢唔使眨眼噶。好似我哋呢度前排 Mr. 羅俊珠咁樣咯，賣嘢唔使眨眼噶，中意幾時賣就賣嘅，係咪啊 Peter？吓，呢度所有前面嘅一排唔使眨眼嘅。當我睇到佢哋賣車、賣屋、賣地皮啊，賺到嘅錢，哇！就供佢啲仔女去讀書，所以你睇嗰種開心，嗰種我真係好有嗰隻滿足感啊！就呢個啦，Dr. Lim同我講嘅，你嘅組織嘅滿足感，我真係有咗滿足感。哎喲，所以喺個團隊入邊嘅成長，就係因為我哋有一班並肩作戰嘅領袖，同心齊心嘅嗰種精神，所以先能夠成立到今日我哋嘅31團隊嘅成就，少少嘅成就，就係因為我哋31個團隊。River 其實都有好多個組，佢哋做到都唔錯噶。雖然佢哋係靜靜做啫，都好嘅成績。River Team 31就係其中喺 River 嘅其中嘅一組咯，其中嘅一個團隊啦。所以我個人真係感覺到好驕傲，同埋好有嗰個滿足感。落嚟呢，我就亦都想邀請大家同我一齊嚟分享我哋 River Team 31嘅喜悅。我就會放一個片段嚟俾大家欣賞。呢個就係我哋 River Team 31嘅車隊。我哋有呢個團隊，就係因為我有一班同我並肩作戰嘅領袖 River Team 31。
落嚟呢，就喺我哋一直嘅努力，就 Dr. Lim 就睇到我哋呢個31團隊嘅潛能，佢亦都對我哋嘅團隊好有個信心，亦都知道我哋嘅團隊後會做得更好，所以 Dr. Lim 亦都親自製造一個編俾我哋 River Team 31。呢個編由 Dr. Lim 去製造，但係入邊係包含咗好多意義噶。而呢個意義入邊呢，我記得 Dr. Lim 講有愛心，有關懷，亦都有目標。所以我覺得呢個編係非常俾到我哋 River Team 31嘅嗰種好大嘅信心同埋嗰個推動力。多謝我哋嘅 Dr. Lim， 我代表我嘅團隊，多謝 Dr. Lim， 感恩你給我很大的信心。Dr. Lim 嗰日親手同我帶上呢個編落嚟，亦都有約開嘅時間喺 Dr. Lim 嘅屋企，一班石成領袖喺 Dr. Lim 嘅屋企交流。呢個就係嗰日喺 Dr. Lim 嘅屋企嘅，所以今日我有擁有嘅嘢，就係因為我有一班團隊，一班同我一齊並肩作戰嘅領袖喺呢處。往意呢，多謝我今日31團隊嘅所有嘅領袖，因為有你哋，先擁有我今日嘅所有嘅財富嘅自由。落嚟感恩，我仲要一個人要感恩，就係我哋嘅Datuk Kenny。Datuk Kenny， 多謝你一路嚟，你都好照顧我，好錫我，亦都好錫我嘅團隊，所以我都代表我31團隊嚟到感恩你，多謝你一路嚟嘅照顧。仲有Ivy 亦都時時都鼓勵我嘅，Ivy 時時鼓勵我，何姐亦都時時鼓勵我。淨係頭先我喺台下嘅時候，我係聽到 Dr. Lim 同我講3句說話啫。你好強，你好強，你係硬啲當自強。就係通過頭先講嘅3句說話，我嘅心就充滿咗信心啦。謝謝你。咁樣講到全部嘅已經講晒，落嚟就係講到我哋個目標啦。我哋31團隊嘅目標，我就已經上咗麒麟。落嚟我下一個個目標就係飛馬。咁樣我亦都知道我個團隊亦都嚟緊飛馬，會有2個飛馬嘅出現。而我個團隊而家亦都有麒麟、有鳳凰、Power， 亦都有幾個出嚟，所以我團隊亦都會有更好嘅成績。到依家是最尾嘅，我要講嘅就係 River Team 31最後嘅名譽係咩呢？就係家和萬事興，就係我哋嘅終極點。OK， 好，講到呢處。